喺7年前啊，一場車禍啦，導致我終身殘廢啊！醫生講俾㗎啦，因為我眼睇唔到，右眼失明開，呢個手又即係講唔喐得啊，殘廢開咯。即係意思係半殘廢咯喎。終身殘廢。終身殘廢添。即係講我即係終身殘廢，保險都醫生都證實咗啊嘛，錢都落咗荷包啊。OK， 跟住醫生講咗你係終身殘廢，你亦都去申請咗一張我哋所講嘅。我唔係申請，醫生叫我出。醫生叫你去申請嗰張 OKU 啊。OKU 就係不幸人士啊嘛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跟住落嚟，你就呢幾年入邊，你有冇去尋找一啲令到你自己可以咁長？我喺即係講未食嘅產品之前啦，喺而家撞車7年，總共而家喺5年前入邊，我係出唔到嚟屋企嘅，日日揸動吉，有時太太扶我去火山嘆下茶啦，咁我照下鏡睇到自己肉酸到死，成條老鬼咁7、80歲咁樣，有時都冇乜想出啦，咁樣就我食咗好多保健品啊，咁樣有一日遇到個朋友咧，佢係生骨刺嘅，咁樣佢又介紹我，即係冇介紹，佢話食一保健品好咗，我又今日遇到阿 Mr. Cow 咯，阿 Mr. Cow 介紹咗啲產品俾我，咁我食咗一路食好痛喎，咁樣你知啊，8000幾蚊好重皮嘅喎，咁我成日打落阿 Mr. Cow 食咗3個頭都係咁痛嘅，又都係唔得嘅，你俾翻錢我，日日打電話去鬧佢啊，日日鬧咗幾百蚊，鬧咗大4個月啊，佢先講我原本咧我唔係食眼盲啊，唔係講手啊，我腰骨好痛啊，佢入廁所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，夜晚。有時講粗魯啲，即係爬住去㗎，躝住去㗎。由廁所翻嚟啊，都辛苦啦，咁樣食咗第4個頭啊，即係冇鬧佢啦，開始腰骨冇乜痛咗咪。有即係講太太都唔使受氣啦，喐親又鬧人㗎，咁樣脾氣好臭，咁樣第4個口，咁於突然之間啊〜呢個手啊，以前個手係唔喐得噶嘛，又揸動吉，點解呢個手又靈活翻晒咯，即係可以復原翻啦。跟住一路過住咧，我本身都係有一個叫做咩啊，前列腺啊，前列腺咧，咁樣我就嗰個咩啊，一擺屙出血啊，即係血絲。醫生講咪檢查咯，呢個板底醫院啊，個 Doctor So 啊，咁樣就叫我做手術啦。咁樣我仔女同我老婆驚我咩咯，我叫我去做啊，咁啊攞埋啲架撐去啦，嗰個入院啦。咁樣嗰個啱啱入院之後啊，點知遇到個救星啊，咁樣個麻醉師入到嚟，Uncle你唔可以做佢講，因為你佢講你再做落去啊，你會講咩？冇記憶啊！冇記憶，你講失咗記憶，失咗記憶啊！咁樣就唔敢做，咁樣個麻醉師幫醫生講咯。佢講我撞車之前已經麻醉4次啦，再做落去你都係唔好食醫生嘅藥啊，食4個都唔得。咁啊食一買邊個溝嗰啲啊？呢個我哋呢個呢咩嘅車產品啊，咁樣就一路正常翻啦。今日我坐咗幾個鐘頭未過廁所啊，以前半粒鐘入2擺㗎，冇停㗎。咁我話呢去吉隆坡啊，真係啊好慘㗎，間廁所入，尤其是去競爭嗰邊水啊。一見到啲上山就停車，叫我仔又飛入啊，佢掉上翻車就好攞命。咁樣跟住食咧又正常翻啦。咁樣6個月之後啊，食咗一個療程之後，呢個眼突然之間，哇！真係睇翻喎，你話好似神仙入屋啊！真係你幾多鐳都賣唔到喎，個眼睇翻咗嘛。咁啊以前啊一隻眼我成日好辛苦啊，成日碰壁㗎，好似我望呢邊有成個頭擰晒過嚟呢邊啊嘛。咁啊而家哇正常翻啦，唔係幾開心啊，美東哥哥。咁你嘅眼，聽講你嘅眼係經過咗4個醫生嘅證明。係啦，我係咁嘅，我就因為你買保險啊，人壽保險啊，佢要經過4個醫生、3個醫生嘅，中醫一個咯，班低一個咯，我哋叫大白鯊同埋索咯，佢邊要賠俾你㗎嘛，咁樣。仲有呢個手係經過3、4個醫生證實都可以賠俾你，呢2樣嘢寫終身殘廢嘛，咁樣。錢豆咗荷包袋到女又想整翻隻眼嘛，嗰陣時眼唔睇到嘅時候，咪去辦大醫院咯。我表哥講呢個醫生好叻啊，嘅醫生嚟嘅講。咁樣有日啱啱去到差唔多12點啊，醫生講2點就到翻嚟啦咁講。
咁啊醫生咪到翻嚟，咁啊佢幫我做嗰啲影相啊，攞手又搽藥，哇整到我整到5點啊，整到眼痛到命都冇，翻嚟又痛個眼，咁啊佢又最後報告係話，哥你冇做啦，你眼如果你已經係冇機會㗎，如果你啲神經線都斷晒啦，邊度我睇到？咁啊點知道食呢個產品啊，聽話6個月之後啊，真係奇蹟出現啦，睇翻咗。就再次證明活性幹細胞的確幹細胞係好嘢啦，係啊。蘇優你哋響呢度我多謝你今日嚟到呢度同我哋分享，蘇我哋再次多謝永春 ，OK，好多謝你。